各位同學聽考試有冇啊？冇啊！聽考試。考試啫嘛，咪又係測翻平時嘅內容，有幾難啫？死啦！尋晚温到3點幾，唔知温到啲咩啊！陣間仲要考，唔知考咩啊！死啦！會唔會死啊？點算啊？死啦！唔知佢會唔會考翻啲學校考嘅嘢呢？我好驚啊！唔知考唔考到呢？咁 easy 啲題目 ，writing 寫過 ，listening 聽過 ，reading 讀過，點會難到我啊？咁都唔合格，我無言以對啦。哇，弊啦！真係考埋啲我10萬分，完全唔拉更嘅，唔知點算，咁之後冇30分、20分咁之後，死你！如果好彩嘅，我諗都合格嘅。哎呀，得92分咋？我都話份卷簡單㗎啦。我原先諗住95分合格㗎，我而家唔合格。下次加油啦！唔係啊嘛，97分啫，冇乜嘢啊。你個個都係，你就係97分咯。睇。俾你睇下。喂，你英文唔合格啫，你睇錯數學啊，唔係喎，87分我都唔知有我有冇咋。唔緊要，你加油啲，你努力就可以㗎啦。你今次唔夠努力啫。如果我17分，你加2分，咁你一定係0分啦。唉，算啦，顧掂自己先啦。冇啊。我合格。其實你17分都考得幾好啊，我只不過係高你少少啫嘛。考得好好喎，下次幫下同學啦。你哋下次同我一齊去我屋企嘅澳專教育度報名啦。真係㗎？好啊！